嗱，我陣間咧會講一啲檔位同埋路程組合出嚟嘅，你估下邊個組合嘅頭馬數多啲咯？好，黎千二嘅10檔定係谷千二嘅12檔頭馬多啲啊？黎千二嘅錯，係谷千二嘅12檔多啲，係多一場嘅，谷千二有4場嘅。好啦，咁谷草1650嘅12檔贏馬多啲啊，定係谷草千二嘅12檔贏多啲啊？谷1650啊，冇錯，谷1650咧贏到6場嘅。咁谷1650嘅12檔多啲啊，定係田千二嘅12檔多啲啊？田千二嘅12檔，冇錯，田千二12檔係易贏少少嘅，有11場咁多嘅。咁田千六嘅12檔多啲，定係田千六嘅1檔多啲咧？田千六嘅1檔，係田千二嘅12檔多翻少少嘅。田千六嘅1檔咧，可能因為直路就比較長，咁所以咧其實唔係咁多嘅啫，得7 win 嘅啫。嗱，咁田千二嘅12檔11 win 啊，定係田千四嘅12檔易贏啲咧？田千二易贏啲，冇錯，咁田千四嘅12檔咧得8 win 嘅啫。田千二嘅12檔易贏啲，定係谷千二嘅2檔贏多啲咧？谷千二嘅2檔，冇錯，梗係啦，內檔啊着數啲嘅。谷千二嘅2檔19 win 嘅，谷千二嘅2檔定係田千四嘅1檔多啲咧？田千四嘅1檔，都係谷千二嘅2檔喎，谷草檔位緊要啲啊。田千四係得14 win 嘅啫，谷千二嘅2檔多啲定谷千二嘅1檔多啲？谷千二嘅2檔多啲，谷千二嘅2檔係有19 win 嘅，谷千二嘅1檔得15 win 嘅啫。咁谷千二嘅2檔多啲啊，定係田千二嘅1檔多啲咧？呢個咧將會係上季路程檔位組合贏最多嘅一個組合嚟嘅。田千二嘅1檔，冇錯，田千二嘅1檔咧有21 win 嘅。